歡迎大家嚟到我哋2026 Order Flow Bootcamp 嘅第4集啦。咁繼1至3集就交代咗好多嘅背景嘅 information 啊，就係講緊究竟 Order Flow 係乜嘢啊，Auction Market Theory 係乜嘢啊，跟住 Level 1、Level 3 Data 呢啲係乜嘢啊，跟住講咗幾種最常見嘅嘢，就係講緊譬如 Discovery 係乜嘢啊，跟住 Acceptance、Rejection 係乜嘢，跟住 Effort 同埋 Result 係乜嘢嘅情況下咧。咁今集就會繼續延續上一堂講嘅嘢啦，同埋會開埋一個 Liquid Auction Theory 嘅一樣嘢啦。咁既然大家知道啲 Discovery 呢啲嘢嘅背景係乜嘢，同埋佢其實做緊乜嘢嘅情況下咧，咁我哋當然要喺 chart 上面同大家講一講，或者就係大家點樣用已有嘅 data 數據或者 chart 呢啲嘢去分辨到呢啲嘢出嚟咧。咁其實就係好簡單嘅啫，因為 Discovery 大家仲記得嘅話，就係當你離開咗一個 Value Area 嘅時候啦。向上向下試探一個新嘅價格啊嘛，跟住就觀察有冇一批同伴啦，或者講緊對手盤願意喺呢個水平進行成交咯。我哋講緊就係講緊，譬如當你向上試探新價格嘅時候，有冇一個共同嘅，大家有冇共識係有其他 buyers 去 join 我哋呢一個向上探索嘅呢個過程，同埋有冇啲 sellers 願意喺呢一個價格位匹配啲 sell order 俾我哋啊嘛。咁呢個情況就係講緊探索嘅過程係做緊啲乜嘢啦。咁探索就係一個過程啦，就係講緊價格離開呢個 value area 去試探一個新嘅價位啦。咁其實你喺 chart 度會大概見到啲乜嘢？就係講緊呢個就係一個 volume profile 嘅 chart 啦。跟住通常咧，價格就係咁樣向上向下喐啊嘛。大部分時間留喺呢個70% 嘅 area 入邊。我舉個例子啦，兩個例子都要講晒。咁第一個例子就係向上嘅 discovery 係點樣咧？就係當你見到價格啦，離開咗 value area 嘅時候，有啲 buyers step in，綠色嘅波波或者綠色嘅圓圈就係講緊係 buyers 嘅 step in 啦，就係一啲大 volume 啦，或者就係講緊 volume 有 increase 嘅情況啦。咁有 buyers step in 啊，呢個情況，咁呢個同我哋講緊啲咩啊？離開咗 area 嘅時候，我哋而家咪向上 discovery 緊咯。我哋咪睇下跟住落嚟有冇一批同我哋一樣向上拍賣嘅同伴 join 我哋，或者就係呢個位有乜多少少嘅 limit order 可以 fill 我哋呢啲 market order 咧？咁呢個情況就係叫向上 discovery 啦。你通常咧就會見到 volume 係 increase 啦，或者就係有啲好大嘅 sellers。或唔係好大嘅 buyers 主動 buy in 啦，或者就係有啲大嘅 limit order、sell order 喺呢度，為咗等我哋呢個 market order 去同佢哋做一個匹配啊嘛。咁呢個就係叫向上 discovery 啦。咁第二個例子就係另外一邊啦，就係向下 discovery。當你翻返嚟呢個 value area 嘅時候咯，我舉例，跟住價格向下離開呢個 value area，咁其實呢個叫 value area low 啦，上面呢個叫 value area high 啦。咁當你離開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時候咧，有冇一啲sellers 願意同我哋一齊 join 呢個向下 discovery 嘅過程咧？咁通常你就會見到有啲 big sellers 開始 step in 啦，開始攻擊下方啦，想將個價格推開，離開呢個本身嘅 value area 入邊。咁你喺個 chart 度就應該見到啲咁樣嘅嘢出現啦，呢個情況。咁就係呢一個過程咧，就叫 discovery to downward 啊，downward discovery 啊，或者我哋叫 auction lower 都係同一個意思啦。咁呢個就係個過程啦。咁呢個過程係有咩結果咧？如果大家仲記得嘅話，就係 acceptance 或者 rejection 呢一樣嘢啦。咁 acceptance 同埋 rejection 接受同埋拒絕咧，兩個都係 discovery，兩個都係探索嘅一個成果或者一個結果嚟嘅啫。咁就係 acceptance，就係當你入咗一個區域之後，交易量明顯增加啦，個時間都流長咗，同埋好順利咁可以交易，咁就大家有個共識就係，大家都 support 呢個價格位，大家認為呢個價格位係 OK 嘅，所以兩邊嘅 order 就會增加啦，就係講緊究竟邊一邊嘅力量勁啲咧，就係會導致個結果出現啦。咁呢個就係舉一個例子，如果係一個 acceptance 咧，就你見到啦，頭先個例子向上拍賣啦。離開咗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不斷有啲 buyer step in 落呢個市場度。當價格一回去 value area，又有 buyer support 上去，又有 buyer support，又翻嚟 value area high，又有 buyer support，不斷有 buyer support 嘅情況下，就同我哋講緊啲咩啊？而家個市場係接受咗一個比 value area high 高少少嘅價格，
大家嘅共識就係覺得呢一個價值係可以高啲嘅，所以要將個價格拍埋上去。或者你覺得價值高嘅情況下，而家個價格咪平咯？因為你覺得 NQ 係值3萬蚊嘅，但係而家2萬5，咁你咪覺得平咯？咁你覺得平嘅情況下，你咪會 buy in 咯。所以呢一個就我哋講緊 acceptance 一個 higher price 啦。咁跟住落嚟嘅情況咧，就係會不斷拍賣向上啦。因為大家都接受到呢個向上拍賣或者一個高少少嘅價格啊嘛，因為大家仲係覺得平啊嘛。咁另外一個例子就係講緊，當你向下拍賣啦，你通常就會見到，當你一 break through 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時候咧，就有一個 sellers tap in 啦，sellers 再 tap in，翻嚟一個少少 retrace 翻嚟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又有 sellers 再 tap in 啦。或者就係講緊呢個情況，你咪知道咯。哦，啲 sellers 都有個共識，就係而家價格應該向下啦。我有個共識就係我接受咗accept 咗呢個 lower 嘅 price。所以當你價格一翻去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咁你價格咪會停留喺度，跟住咪係咁有啲 sellers 再踏入呢個市場咯。咁呢個就叫 accept 咗一個 lower 嘅 price 啦。咁另一個情況 rejection 係點樣咧？就係當你向上 break out 嘅情況咧。我見到一啲 sellers 反而喺呢個 area 嘗試去 sell 喎，咁咪代表唔係大家都有 common sense 去買上去咯，反而有人覺得呢個價格都係太高啦，我唔係好覺得呢度。或者就係我唔可以接受喺呢個價格繼續 push 上去，我淨係想喺呢度繼續 sell，所以大家嘅意見咪分歧咗咯。咁呢個時候咪講咗一個 rejection 出現咯。譬如你見到啦，價格向上升之後落翻嚟，向上升嘅過程有 sellers 不斷再 sell，翻嚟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反而有 sellers 繼續 sell。結果啦，咁個結果咪就係，我哋冇辦法將個價格向上咯，我哋 reject 咗呢一個 auction higher 嘅行為咯，我哋 reject 咗呢個 discovery upward 嘅呢一個行為咯，我哋就講緊就係拒絕咗呢個向上探索嘅過程咯，咁咪翻返去 value area 入邊咯。咁同樣道理啦，向下探索嘅過程。如果你見到不斷有 buyers 係嘗試買入嘅話，咁就講緊啲咩啊？就係探索向下嘅過程失敗咗咯，咁咪變咗一個 rejection，一個拒絕嘅一個結果咯，呢個情況。咁呢個就好簡單嘅一個喺 chart 上面點樣睇啦。咁你要記得，總之就係當你價格 reach 到一個講緊係好重要嘅水平，或者一啲 key level，講緊就係 value area high 啊、point of control 啊、value area low 啊、high volume nots、low volume nots 呢啲情況咧，咁大家就要留意究竟我哋價格有冇機會做緊一個 discovery 咧？向邊一邊做一個 discovery 咧？同埋 discovery 嘅結果係乜嘢咧？係 acceptance 啊，定係 rejection 咧？咁呢樣嘢大家都要記清楚，或者就係你要喺 chart 度分辨到出嚟啦。咁陣間會用 chart 再同大家講一講啦。所以呢度大家係要記一記少少嘢先啦。咁跟住就係講緊 effort 同埋 result 啦，咁呢個就相對上嚟講就簡單啲噶啦，就係咧講緊你買賣力量係咪真係一個正比嘅結果啊嘛？咁直接講啦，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咧，就係你見到啦，我不斷向上拍賣嘅過程，不斷越高就有 buyers support 緊我哋啊嘛。咁呢一支 candle 嘅結果係咩啊？都係向上收。咁你見到一支好強勁嘅bullish candle 啦，呢一個位咁。就同我哋講話 buyers 嘅 effort，曾經 buyers 買家 show 俾我哋展示俾我哋嘅力量係向上噶嘛，大家都好有向上嘅力量去不斷向上拍賣，不斷買入，但係個結果咧 OK， 原來嘅結果仲係繼續向上，咁呢個咪同我哋講係一個正比咯，係一個你嘅努力曾經有成果出咗嚟，就係呢一支 candle 繼續向上咯。咁另一個例子都係啦，曾經低位就有 buyers 不斷 buy in 啦，跟住結果支 candle 係收一個好高嘅，你 price action 可能話呢個係一個應該叫向上嘅 hammer 咯，我唔係好清楚啊。總之就係咁樣啦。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個 signal 都係好 bullish 噶嘛，咁好向上噶嘛。咁因為不斷有 buyers buy in，去到高位都不斷有 buyers buy in 緊啦。咁呢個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如果 buyers effort without result 係點啊？就係高位有 buyers buy in，但係支 candle 係向下收嘅情況。咁你咪分辨到原來呢支 candle 係冇 result 咯，佢 show 唔到一個 buyers 嘅 effort 出嚟咯。同樣情況啦，高位有 buyers buy in，但係結果 candle 向下收嘅情況，咁咪講緊 buyers 嘅 effort 係 show 唔到一個 result 出嚟咯。或者甚乎更差嘅情況就係你見到有 sellers 喺低位 sell off 咯，直接 sell 落去咯，想繼續 sell 落去咯。咁呢個咪就係反而係 sellers 嘅 effort 有 result 咯，反而係 buyers effort 冇 result 咯。咁 sellers effort 就係你見到啦，隨住價格嘅向下。
不斷有 sellers 向下 sell，同埋支 candle 係向下嘅一支好充足、好有 momentum 嘅，就咁睇落去都好有 momentum 嘅向下 candle 啦。或者就係高位有 seller sell 完，跟住結果支 candle 係 sell 係最 close 喺最底啦，跟住低位都有 sellers 繼續 sell 落去啦。咁呢個就係講緊 sellers 嘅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 sellers effort without result，咁呢支好明顯啦。越低嘅情況，或者喺低位呢啲 sellers 不斷想 sell 啦，好多 sellers 想不斷 sell 落去啦，但係冇辦法，支 candles 係反而 close 喺上方嘅。咁上方更加嘅最衰嘅情況就係有 buyers 喺度 buy in 啦。咁呢個情況就同我哋講話 sellers 曾經嘅努力向下嘅力量係冇俾人展示到一個正面嘅成果出嚟嘅。因為如果向下嘅力量係一個正面嘅成果，你呢支 candle 應該係向下收噶嘛，但係結果佢冇啦，佢反而係收一個應該上十字星啦，呢個叫我估。咁另外一個情況就係 seller effort without result 啦，就係高位 seller sell 嘅情況下，但係支 candle 好完美咁收咗上去啦。隨住 buyers 嘅 tap in 落呢個市場入邊，咁就同我哋講啊，其實咩啊 buyers effort 有咯，跟住 sellers effort 係 without result 咯，或者佢冇一個成果出嚟咯。你見到不斷有 sellers 想嘗試喺呢啲位度 sell 㗎，但係支 candle 結果係越收越上，越收越上，係一支向上嘅 candle 繼續向上緊啦。咁呢個情況咪講緊 sellers 嘅 effort 係冇一個 result 出嚟咯。咁呢度就講晒三種上面嘅嘢啦。咁呢個情況就可以去 chart 度同大家解釋一下，究竟你要點樣睇咧，或者但係你睇盤嗰陣點樣睇啦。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左下角呢度啦，就係個 value area 啦，橙色呢度就係 value area 啦，呢個就係 value area high、value area low、point of control 呢度啦。咁呢三條線都係一個重要嘅 area 啦。咁我哋可以睇下，當你譬如開盤嗰陣，價格而家落去啦，不斷落去嘅情況，呢支 candle 係咪好熟悉咧？咁我哋睇呢支 candle 點收咯。呢支 candle 收咗啲咩情況，或者究竟呢支 candle 發生咗啲咩事咧？價格曾經向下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 曾經 discovery to the downside， 但係啲咩啊？雖然我哋嘅 volume 係不斷有人支持緊我哋向下嘅，但係當你翻去呢個 value area low 嘅時候，value area low 嘅時候，我呢度係冇 show 一個有 continuation， 冇 show 一個繼續有動力向下嘅情況。反而啲咩啊？呢支 candle 翻完嚟 value area 之後，其實呢一支係講緊啲咩啊？sellers 嘅 effort 係冇一個 result 咯，佢係冇一個 result 嘅出嚟咯。因為知咩啊？呢支 candle 向上收一個類似向上嘅十字星啦。咁呢個情況同我哋講緊啲咩啊？sellers 嘅 effort 冇啦，price 曾經向下嘅 discovery 係冇一個 acceptance 啦，反而係一個 rejection 出咗嚟啦。咁呢個短暫嘅 candle 完咗之後，咁我哋咪可以知道啲咩啊？下一支 candle 係一定會有一個向上嘅延伸、向上嘅發展咯。因為我哋呢啲 sellers 係 show 唔到一個動力繼續向下，同埋大家嘅共識都係我拒絕咗呢個更加低嘅價格範圍，所以短暫嘅 candle 就要向上收啦。咁你見到短暫，呢啲仲繼續去 hold 緊啦。咁我哋知道啲咩啊？而家價格不斷向上啦，呢度有 buyers 嘅 effort 啦，不斷向上、不斷向上、不斷向上啦。或者我哋再睇呢支 candle 啦。價格上完嚟之後，不斷有 buyers buy in， 不斷有 buyers buy in。呢一支可以話係 buyers 嘅 effort 咧係有 result 嘅，因為可以話佢收咗上去啦。因為佢呢度不斷越嚟越高有 buyers support 緊啦，buyers support 緊我哋啦。咁呢個情況我哋咪可以留意啲咩啊？我哋咪留意呢個 value area high 究竟有冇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咯？定係大家會發生到一件事就係我拒絕咗呢個 value area high，反而有一個向下嘅 price discovery 咯，或者就係有一個 rejection 啦，喺上方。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幅 chart 係點樣 show 俾我哋啦。咁呢個情況就好明顯啦。價格曾經去到 value area high 附近，但係呢一支 candle show 俾我哋睇係咩啊？show 到係反而呢啲 buyers 嘅 effort 係冇 result，sellers 嘅 effort 係有 result 咯。所以呢支一分鐘 candle，呢支一分鐘 candle 一完咧，你就可以發覺到一樣嘢，就係而家 sellers 係準備 take control 啦。因為曾經 buyers 嘅 effort 係冇 result 啦，
但係 sellers 嘅 effort 係有 result 咯，呢個情況下，所以價格呢一支 candle 好明顯啦，就係準備你可以話係一個動力準備向下啦。咁就睇呢個情況啦。曾經又去翻我哋嘅 value area low 嗰度啦，我哋咪睇有冇反應向下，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 咯。或者而家呢個情況就係 price discovery 緊向下啦。咁有冇一個 acceptance 咧？其實我哋都可以隨住 candle 你睇 close 嘅情況，睇下佢有冇咩反應啦。呢度仲喺度掙扎緊啦個 price，未完結嘅。頭先見唔見到啊？我哋翻嚟 value area low 嘅情況附近咧，就係呢一個範圍附近啦，不斷有啲 sellers 繼續 engage，繼續參與呢個市場向下拍賣緊嘅。咁我哋咪知道而家大家就接受咗呢個新嘅 value area 咯，大家接受咗一個低少少嘅價格咯，所以理所當然咁，我哋學識嘅嘢就係同我哋講話，頭先有一個向下嘅 price discovery。翻嚟 value area low 之後，有 sellers 繼續喺呢個市場入邊進行，繼續想向下拍賣緊。而頭先呢一支 candle 就 show 緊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支 candle 都係 show 緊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我哋咪睇呢一支 candle 究竟最尾會變成點樣樣咯？向下啦，你見到繼續向下啦。呢個就係點解你可以解釋到點解啲 market 有時候掂到一啲價格位嘅時候，你係反而會繼續落去，而唔係有一個 retracement 咧？就係因為其實呢啲 volume 我哋講緊big trades 啦，或者一啲 aggressive sellers 啦，其實已經同我哋講咗啲咩啊？價格離開咗 value area low 之後，曾經想翻去 value area low 嘅呢個位，但係繼續有 sellers 繼續喺呢度買 sell off。同埋呢一支 candle 係咩啊？好明顯就係 sellers take 咗 control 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咪知道咩啊？sellers effort 係有 result 咯。咁呢個大環境短暫，我哋咪知道啲咩啊？Price 又一次向下 discovery，跟住 sellers effort 有 result，大家都 accept 咗呢個低少少嘅 value area，或者就係大家都接受咗一個低啲嘅 value。咁呢個情況我哋咪知道，其實我哋頭先已經可以喺呢一個位 sell off，因為我哋呢個位已經進行可以，即係呢個位已經可以 short 啦。因為呢一支 candle 好明顯就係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我哋咪跟住啲 sellers 做嘢咯。呢個情況，咁你會見到啦，呢啲不斷有 sellers 喺呢度啦。所以再講到一個少少嘅 concept 啦。上面呢啲 buyers 咪俾人困住咗，俾人 trap 住咗咯。佢哋 trap 住咗嘅情況下，佢哋 stop loss 會擺喺邊度啊？有機會擺喺下方呢度啦。隨住呢啲 stop loss 俾人 hit 嘅情況，咪反而有繼續一個 squeeze 落去咯，繼續壓縮落去咯。因為佢哋被逼 stop loss 啊嘛，咁佢哋嗰啲反而係一個 sell 嘅 limit order，咪可以匹配翻嗰啲主動嘅 sell order 咯。對於佢哋嚟講，所以你會見到有時價格就係點解會有時喐得咁快嘅情況，其實就可以用呢樣嘢嚟解釋翻啦。咁繼續 price 向下 discovery 啦，繼續向下啦，大家都接受一個 low 啲 area，你會見到不斷向下、不斷向下、不斷向下啦。其實好明顯就係呢度係一個 squeeze 嚟㗎，squeeze 落嚟呢邊。嗱，跟住發生啲咩啊？呢支 candle 就講緊啲一啲唔同嘅消息俾我哋啦。雖然頭先呢支好明顯就係 sellers 嘅 effort with result 啦，但係下一支發生啲咩事啊？有 seller 想繼續 sell 落去，但係有 buyers tap in 咗，同埋呢一支 candle 其實係 show 緊啲咩啊？係 sellers 嘅 effort 冇 result 咯，buyers 嘅 effort 未必有 result 住，因為佢未收得好高啦。但係 sellers 嘅 effort 係俾人攞走咗啦，已經佢俾人已經困住咗，或者呢度有機會成為一個 potential 嘅 trapped sellers 咯。佢哋呢啲 sellers 有機會俾呢度俾人困住咗啦，因為佢哋想繼續 sell 落去，但係啲咩啊？呢支 candle show 唔到 result 俾我哋睇啊嘛，所以我哋呢個情況有機會啦，就會等待佢有一個向上嘅 squeeze，或者就係個向上嘅 retracement 啦。我哋講緊，咁其實點解價格嚟到呢一個位附近會有反應咧？其實都可以揾翻出嚟嘅，就係因為價格到咗呢一個 trading day 前一日嘅 value area high 呢一個位。
就係講緊25,921.25啦，佢嚟到呢一個位25,921.25呢度有反應，因為我哋呢啲每一個 value area high，每一個 value area low，每一個 point of control 呢啲 daily 都好啦，session 都好啦，都係一個 key level。對於成個 market 嚟講，究竟而家 price 係高得滯，而家 value 係點樣，大家都要明白到呢一啲位啦。所以唔好話有時點解價格掂到一啲無端端都未 hit liquidity 就會有 reversal 呢啲，其實係有 liquidity 嘅，或者就係有一個 key level，大家係未喺學 order flow 之前留意到嘅啫。咁呢個情況下，大家就見到啦，hit 完呢一個琴日嘅 value area high 之後，咁我哋咪睇咯。我哋頭先講咗 expect 價格有一個向上 squeeze 噶嘛，咁我哋咪睇有冇呢個向上 squeeze 嘅情況發生咯。不斷有 buyers buy in 啦，OK，squeeze 緊啦，buyers buy in。呢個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暫時嚟睇都係。跟住頭先發生咗啲咩事啊？一掂翻 value area low 之後又有反應啦，呢個情況。但係呢支 candle 咧，暫時嚟睇都係好有向上嘅 momentum 啦。掂到呢度不斷再向上 squeeze 啦。頭先呢啲嘅 sellers 咧已經有部分 hit 咗 stop loss 啦，所以你先會見到無端端 squeeze 得咁快，向上衝得咁快。其實背後嘅原因係因為不斷有人 hit stop loss 呢啲情況。咁就同我哋頭先講嘅嘢完全 make sense，即係完全同我哋頭先講嘅嘢合乎情況啦。就係隨住呢啲 sellers tap in 咗，或者係掂到琴日個 value area low 之後，就向上有一段細嘅 retracement 上翻去啦。咁呢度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度就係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度就係 sellers effort，呢度就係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度就係 sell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咁呢度下一支 candle expect 啲咩啊？繼續向上咯，因為呢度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咯，同埋而家價格係冇一個再向下嘅傾向啦，因為我哋翻去呢個 value area 入邊啦，同埋頭先掂完 value area low 之後，有 buyers 再 support 佢哋。頭先講緊就係向下 discovery 完啦，accept 咗一個 low 啲嘅 price，結果而家咩啊？向上有個 discovery 咯，向上有 discovery，翻嚟我哋頭先曾經 buyers 有興趣嘅區域，就係呢啲綠色嘅圓圈啦。翻嚟呢度一 tap 又有反應，呢啲 buyers 繼續想向上 buy，所以我哋會 expect 呢一支 candle 都繼續向上收啦，同埋有一個向上啦，繼續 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一個位。buyers effort with result 啦，呢度好明顯啦，因為綠色波波比較多噶嘛。OK，又掂到曾經 buyers 有 interest 嘅地方啦，跟住又上翻去，上面不斷準備有一個 squeeze 啦，呢個情況應該，因為呢度好多綠色波波啦，佢哋就係好有一個興趣繼續將個 price 向上拍賣啦，呢一個情況。咁我哋可以留意有冇一個向上 squeeze 啦。OK，慢慢 squeeze 緊啦，繼續向上，或者慢慢向上 auction 緊啦。OK，一個 squeeze 出咗嚟啦，呢個情況。咁就係不斷有 buyers 係嘗試向上拍賣啦，同埋我哋講緊啲咩啊？繼續向上拍賣緊啦，繼續向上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同埋大家都咩啊？accept 咗一個高啲嘅 price 咯。下面呢啲 sellers 咧就被逼 hit stop loss 咯，所以佢哋個 stop loss 就會變咗我哋向上 squeeze 嘅一個動力，或者就係向上一個 acceptance 嘅一個動力咯。所以其實 order flow 係可以解釋到好多 price 背後你無端端見到咁快速移動嘅一個情況，係咯，向上 squeeze 啦。頭先就講咗兩次啦，都完美係符合翻我哋講嘅情況啦，就係你向上向下 squeeze 呢啲情況。咁呢度就係簡單再介紹，或者就係你喺 chart 度應該點樣睇究竟咩 discovery 啊、acceptance 啊、rejection 呢啲啊，咁呢啲情況都係希望大家有一個簡短嘅認識啦。咁之後喺 chart 上面 show 得更加多 example 嘅時候，大家就會明白我做緊啲乜嘢啦，或者就係成個市場究竟做緊啲乜嘢啦。咁呢度 chart 上面嘅嘢就講得七七八八啦，咁就應該解釋得差唔多啦。咁如果有問題再問翻我啦，你自己 DM 我啦。跟住落嚟咧就要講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啊，我哋叫 LAT 嘅 model 啦。咁其實講緊啲咩咧？就係其實價格咧做緊嘅嘢都係圍繞住呢啲所有嘢去做啦，就係 consolidation 啦，或者我哋叫 balance 啦、fair value 啦、imbalance、no fair value、search for liquidity 或者 search for 一啲 key level 啦，同埋 price discovery 啦，同埋 return to balance 呢個情況咧，其實可以概括為咩啊？市場首先喺 value area 附近達成一個平衡啦。市場首先開盤之前啦，喺個 value area 附近達成到一個平衡啦。呢一個位達成到一個平衡之後係講緊啲咩啊？
跟住壓力失衡，離開咗 fair value area 或者離開咗一個 fair value price，離開咗個 fair value area，進入咗一個 search for liquidity 或者就係 price discovery 嘅階段啦。最終喺新嘅區域形成一個 balance，同埋建立一個新嘅 fair price，一個 fair value 出嚟咯。咁其實 price 就係做緊我哋頭先講嘅嘢啦。離開咗一個 fair value area 之後，向下 price discovery。咁呢一個短暫嘅區域就係大家有一個 balance 翻啦。咁其實最終價格係翻嚟一個新嘅 balance 啦。或者其實隨住時間嘅移動啦，你見到 price 繼續向上有個 acceptance 啦。我哋會留意究竟去到邊一個位咧，有一個 price 嘅新嘅 fair value area 或者一個新嘅 area 出現啦。咁你會見到啦，其實頭先價格咧喺呢一個情況就係55分去到05分呢度04分呢度咧，係不斷喺呢度咧，反而係形成咗一個新嘅短暫嘅 value area 出嚟。其實可以拉個呢個 profile 俾大家睇啦。隨住我哋頭先呢一段嘅 expansion 啦，我哋講緊向上 expansion 啦。你會見到其實最主要嘅 area，value area 咧，而家就聚集咗喺上方呢度咯。所以頭先呢度咪 match 翻我哋講嘅嘢咯。價格本身喺個 value area 入邊喐緊，呢個就係成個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嘅過程啦。本身喺一個 value area 入邊喐緊，跟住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 啦，向下一個 price discovery 之後。大家價格就會繼續移動啦，繼續 auction 啦，直到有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現。咁其實你見到隨住時間嘅推動咧，個 value area 咧係會繼續向上嘅呢一個位。你見到隨住時間移動啦，我哋將個 range 拉得細啲啊。你見到新嘅 value area 咧就係頭先呢度 price 停留咗一段，你可以話細嘅 consolidation 嘅呢一個階段啦，就係形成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啦。咁再重複啦，頭先呢個已經到咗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啦，係嘛？咁做咗一個新嘅 value area 之後有咩啊？咪又有一個新嘅 price discovery 咯。呢度呢一支 candle 咪就係 price 向下有個 discovery 咯。再溫下書啦，呢度咪就係 sellers effort with 一個 result 咯。咁呢個情況隨住時間嘅移動啦，你可以睇究竟價格做緊啲咩啦。向下一個 discovery 啦，又翻嚟個 value area 入邊。翻嚟 value area 入邊，跟住有咩啊？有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啦，但係 reject 咗啦，呢度好明顯。跟住價格繼續喺個 value area 入邊喐緊啦，仲喺個 value area 入邊啦，繼續喺個 value area 入邊橫盤緊啦，你可以話不斷向上有個 price discovery，但係都係失敗咗，你會見到。仲喺個 value area 入邊啦，你見到呢度開始就一個真係 value area 入邊喐緊啦。咁其實我哋就 expect 咩啊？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 同埋要一個 acceptance 嘅出現咧。咁呢度見到啦，價格上咗嚟呢度，擺脫咗 value area high 啦，跟住向上有個 price discovery 喎，呢一個情況。隨住我哋要見到一個 acceptance 啦，就係不斷一掂到 value area high 嘅時候，又有 buyers tap in。咁我哋咪 expect 呢個有機會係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或者一個向上嘅 expansion 啦，呢個情況。咁呢個成功咗啦，就不斷擺脫翻。咁其實所以咧，呢度已經有兩次嘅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嘅出現啦。頭先呢度一次啦，向下，跟住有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現，跟住再咩啊？再擺脫 value area，再向上有一個 price discovery，直到下一步係咩啊？價格就要揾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嚟咯。咁呢個就係一個短暫嘅介紹啦。咁再會仔細講嘅，咁就係講緊 consolidation 啦。咁呢個就係幾個 term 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價格最常做嘅就係本身喺個 value area 入邊橫盤緊，直到有一邊嘅 price discovery 出現咗，同埋 accept 咗。咁呢個情況就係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加 acceptance。咁呢個情況就係一個向上嘅 price discovery 出現咗啦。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標嘅資產就係講咧，舉個例子就係 NQ 啦。大家對呢個 perceived value 就係大家對呢個認知嘅價值有變化，買賣雙方覺得合理嘅價值應該係更加高嘅情況，或者就係有一個 aggressive buyer 有個共識就係要 lift 嘅 ask 啦，就係向上推個 ask 嘅 price，或者就係大家應該要接受一個更加高嘅價格，就係一個 aggressive buyers 主動 tap in 落個市場度，
將個價格推上去。咁呢啲大家累積咗好耐一個向上嘅一個 power，或者就係向上嘅一個共識，就會同時間爆發，同時間 explode 咗上去。咁呢個原有嘅平衡咪打破咗咯？對於我哋嚟講。咁呢個例子啦，譬如就係講緊舉一個最有波動性嘅情況，就係有新聞啦。譬如有間公司嘅財報，我舉個例子，Apple 嘅財報好過預期啦。咁咪大家對呢個 Apple 嘅股票嘅認知嘅一個估值或者一個認知嘅價值上升咯。咁原本呢個 balance 嘅 fair value area 咁咪唔再成立咯，因為大家都有個共識向上啊嘛。咁呢個情況下，買方都唔會再認同原本係一個適當出售嘅 area 啦。買方即刻撤走嗰啲 sell 嘅 limit order，place 喺一個更加高嘅地方，可能 place 喺呢一個 area 附近咯。所以隨住呢啲 sell limit 嘅 order 冇咗嘅情況下，同時間有好多人想用一個 market 嘅 buy order 買入 Apple 嘅股票。咁因為中間呢一段空隙已經冇晒 limit 嘅 sell order 啊嘛，所以你咪見到價格會飛得好快或者穿得好快嘅原因咯。咁呢度就係之前喺應該第二集尾嗰度啦，就有同大家講過點解你見到價格突然之間會喐得咁快嘅原因咧，喺新聞嗰陣。唔係因為啲 buyers 多咗或者係 volume 多咗好多啊，而係其實最原則嘅道理就係講緊，因為中間係冇乜嘢 limit sell order 喺度俾人 fill 啊，所以可能呢度得一張啦，呢度一張啦，所以價格就會跳直到去呢度。好多 limit order，好多 limit sell order，大家啲 sellers 覺得呢個價值可能係300蚊，覺得股票係值呢個價錢，先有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現咯。本身由250蚊，財報一出，Apple 股票升10%，或者就係講緊啲 productivity，或者就係 profitability 升10%嘅，或者100%啦。咁呢個時候買家嘅共識就係 Apple 股票應該值300蚊，所以我將 limit order 擺翻去300蚊。我希望我300蚊先買翻呢一張股票出去，咁中間呢度咪冇乜嘢 order 咯，咪直接跳到去300蚊呢個區域，先有多啲成交量出現，先有一個新嘅 balance market 或者新嘅 fair value area 咯。中間呢度成條向上或者向下嘅一段好快速嘅移動就叫做 imbalance，一個失衡嘅 market 咯。咁呢度就用文字再解釋啦。你可以話就係買方認為原本嘅區域咧係適合買入嘅，所以我本身都適合買入噶啦。但係因為財報一出，而家嘅價值 Apple 嘅股票嘅價值係更加高啊嘛。咁呢個情況咪就係可以我接受到一個更加高嘅價值，咪就好多 aggressive buyers 想不斷買入呢個市場咯。咁就由平衡呢一個性質變到失衡咯。呢一段區域就叫做失衡咯。咁其實呢度就文字都係解釋翻頭先講過嘅嘢啦，就係講緊主動買方 aggressive buyer 推價嘅時候咧，其實係偏好於以一個不利嘅價格交易。點解啊？因為就係以一個 market order 咯，你 market order 一定有 slippage 噶嘛。隨住呢啲財報，咁頭先講緊冇乜嘢 limit sell order 嘅情況，咁呢個 slippage 咪更加大咯。但係因為其實 buyers 更加理想就係本身呢度夠 limit order，即係 limit sell order 可以滿足佢哋嘛。但係因為冇啊嘛，sellers 嘅意願就係喺更加高嘅價格先 sell，所以 buyers 反而係支付咗呢個 slippage 嘅價格咯。因為對手盤唔夠啊嘛，因為呢度冇乜嘢 limit sell order 啦嘛，所以你推高價格嘅本質係揾緊呢啲 sell order 出嚟，所以其實呢啲就會不斷向上推啦。直到咩啊？直到有一個新嘅 value area 出嚟，就係講緊呢度有足夠嘅買家嘅對手盤，或者有足夠嘅買家、足夠嘅 limit sell order 出現咗。其實簡單啲嚟講，呢度成個過程就係買家願意用更加貴嘅價錢追上呢班升幅嘅列車啦，所以價格先會俾人擠壓或者 squeeze 咗上去咯。呢個情況。咁呢個就係成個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嘅背後道理，或者背後嘅情況。點解你見到有啲 bounce market 無端端有個向上升幅再橫盤咧？就係其實係背後嘅情景，就係頭先講過呢啲嘢啦。咁再貼實現實少少嘅嘢咧，就係你會見到成日我哋頭先講過 price discovery 點解會失敗，或者我有提過一個字眼叫做 failed auction 啦，一個失敗嘅拍賣啦，就係講緊啲咩啊？市場每次離開呢個 fair price 或者呢個 value area 咧，
唔係每一次都成功可以起到一個新嘅 fair price，或者唔係成功每次都突破到噶嘛。常見係咩啊？嘗試突破但係失敗，就譬如呢啲紅色嘅方框啦，呢啲全部都叫 failed 嘅 auction 啦。就係某一方嘗試將個價格拍賣更高或者更低嘅時候發現，或者就喺呢個 price discovery 嘅過程咧，突破未成立到，大家都唔 accept 呢個新嘅價格啊，而價格翻嚟被逼翻嚟本身個 value area，或者翻去一個 balance 嘅 market 度咯。咁主要咧有兩種失敗嘅機制啦，或者就係點解 failed auction 會出現，其實係有兩個背後原因咧。第一個 exhaustion 或者就係講緊衰竭啦 exhaustion 啦，就係講緊主動推嘅嗰邊力量冇晒，反而對方開始接盤將個價格推返去平衡啦。舉個例子啦，嘗試向上推，但係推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咧，我買家 buyers 嘅力量冇乜嘢啦，冇乜嘢 buyers 願意再主動 buy in 啦。而反而呢個情況發生之後咧，啲 sellers 就接管翻啦，因為本身呢個 fair price 嘅情況，啲 sellers 都願意 sell 噶嘛。咁啲 sellers 見到，咦，而家價格更加高喎，咁我咪更加願意 sell 咯，因為我可以賺更加多嘅錢噶嘛，喺呢個情況 sell，所以價格接管咗啦，俾啲 sellers，咁咪被逼推翻落嚟呢度，或者就係不斷慢慢推翻落嚟咯。咁 sellers 嘅例子都一樣啦，sellers 主動將個價格向下推，price discovery 向下啦。但係推到嚟向下嘅時候，sellers 繼續冇力啦，咁啲 buyers 反而又開始接管翻個市場咯，就係講緊我而家價格更加低喎，我咪更加想買入呢個資產咯，咁咪將個價格推翻上去咯。咁呢個就係第一個例子 exhaustion 啦，或者衰竭嘅一個情況啦。咁仲有第二個機制嘅，就係講緊 absorption 啦，我哋有一個吸收嘅情況啦，就係講緊啲咩啊？主動方雖然有一個嘗試推動價格嘅情況發生啦。但係有大量嘅 limit order 變咗一個牆啊，好似有一個窩出現咗啊，咁就推唔喐佢，最終就俾另外一邊接管咗咯。咁舉個例子啦，價格曾經向上推啦，結果我哋講緊你喺個 depth of market 上面，咁就 order book 啦，呢度就 order book 啦，我哋講緊呢個一個 price，呢度一個 price 啦，結果發生啲咩啊？呢度呢一個 price 有一個好長嘅 order。可能呢度係有200張 order limit sell order 喺度嘅，咁雖然我哋有 buyers 嘅力量啦，雖然佢哋不斷主動推緊啦，但係佢哋都冇辦法一次過食晒呢200張 order 噶嘛，佢哋冇辦法食晒嘅情況下，咁佢哋有機會食到一半啦，或者食到得翻50張 order 嘅時候冇力啦，咁呢個情況咧，啲 sellers 反而又會同時進入市場啦，因為佢覺得而家價格高啲買落去賺多啲錢啊嘛，咁呢個情況咪俾人推翻落去咯個價格。咁呢個情況就叫做 absorption 啦，啲買家俾人吸收咗啊。其實呢個情況喺第二集中間或者第一集尾都有同大家講過，就係點解有機會價格 hit 咗去一個我哋講緊一個 key level 嘅時候咧，價格上完去係會收落去咧。你喺 depth of market 係見到嗰個例子就係50張嘅 buy， 50張嘅 aggressive buyers，但係價格冇辦法再向上推啦。呢個情況咧，其實就匹配翻我哋頭先講 depth of market， 即使本身你可能係200張單啦，但係你吸收咗150張 buy 嘅 aggressive order 之後，仲有50張單喺度 buyers 冇力啦，所以呢個情況啲 buyers 俾人 absorb 咗，俾人吸收咗咯。咁呢個情況就叫做 absorption 啦。咁可以講埋 sell 嗰邊嘅例子啊，就係講緊雖然價格而家有主動 seller 向下 sell 啦，但係有乜嘢啊？有200張 limit 嘅 buy order 喺呢度，不斷匹配緊呢啲 aggressive 嘅 sell order，直到啲 aggressive 嘅 sell order 係冇力量再向下嘅情況下。咁呢啲 sellers 算俾人吸收咗咯，俾呢張好龐大嘅訂單吸收咗咯。咁呢個情況 buyers 就要 step in 啦，或者本身 buyer 就 step in 緊啦，因為佢哋覺得而家離開咗 value area 係更加抵買噶嘛呢一個價格，所以就 buy in 啦。咁所以價格理所當然咁兩邊力量一邊唔夠而一邊有增加，就翻返嚟呢個 value area 嘅入邊咯。咁呢個就係 failed auction 嘅例子啦，咁就係大家要記清楚，其實有兩個背後原因嘅，就係 exhaustion 同埋 absorption 呢樣嘢啦。其實呢啲例子咧，大家都可以喺一個 footprint chart 上面見到啦，咁之後會再同大家講啦，喺第5集嗰度，咁因為講緊其實呢度就差唔多講晒成個 liquidity auction theory 會講嘅嘢啦。呢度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啦，就係講緊如果我嘅 auction 係咁樣 auction，咁個 volume profile 係應該點樣嘅咧？
咁呢個情況你可能答到啦，其實會係一個雙峰嘅形態，就係一個兩個嘢嘅形態，係有兩個 failure area 出現嘅，你會見到。因為我哋由一個 failure area shift 去另一個 failure area 嘅情況，中間呢度係冇嘢噶嘛，反而呢邊啦，或者你樣衰啦，咁呢邊就係個我哋講緊 failure area 啦，咁呢度又有一個新嘅 failure area 喎，咁中間呢度嘅 area 叫乜嘢咧？或者我哋講緊上面呢個 area 叫乜嘢咧？唔單止我哋冇可能叫佢係兩個 failure area 咁樣叫噶嘛。咁呢個點樣叫嘅名稱或者呢啲名詞叫咩咧？咁我哋第五集會再同大家講啦。但係當然都有人會知啦。咁你哋可以當一個預告啦，就係下一集或者我哋聽日會講啲乜嘢啦。咁其實可以預告啦，就係呢一啲 failure area high、failure area low、point of control、high volume not、low volume not 呢啲。咁第五集或者聽日會再同大家講啦。咁呢集第四集嘅 bootcamp 啦，就七七八八啦。咁祝大家交易順利啦，賺到越嚟越多錢啦，prop firm pass 得越嚟越多，越嚟越快啦，出金越嚟越多啦，身體健康啦。我哋第五集再見啦。